大家好，我係 Desmond。呢個 channel 嘅目的咧，就係希望透過一啲情景啦，去示範下俾香港嘅老師睇啦，點樣用 Notebook LM 或者 Gemini 去做一啲教學工作，希望可以增加老師嘅效率嘅。好，咁上一條片咧，我哋就講咗點樣用個施政報告去做一份工作紙出嚟啦。咁施政報告可能你一年提一次啦，但係可能有啲資料咧，我哋經常要用嘅。咁如果經常要用嘅資料咧，我哋可能咧就應該嘅做法咧就係生成一個 database 啦，我哋可以成日去問嘢嘅。咁而 Notebook LM 咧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啊。今日咧就示範可以點樣做啦。好啦，咁我哋首先有個情景先啦。咁大家都應該知我係學校嘅 IT panel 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成日要買嘢嘅。咁喺學校買嘢咧，根據教育局嘅指引咧，就有個資助學校採購程序咧，我哋要跟住做嘅。咁我每一次做呢啲程序，或者啲同事要做呢啲程序咧，其實都要睇一睇呢啲資料啊。依家譬如係6萬蚊嘅，我應該點做？6000蚊嘅，我應該點做？咁而因為我係 IT 組啦，咁而 IT 組買好多嘢啦，咁其他組嘅同事都會覺得 IT 組好熟呢啲嘢，咁所以就成日問我究竟我需唔需要做 tender 啊？需要攞幾多個報價？咁每日咧都面對好多呢啲問題嘅。咁我依家咧就試下，可唔可以做一個 database 有關於呢個採購程序，而可以好快每一次好快都俾到答案我，甚至我可以 share 呢個 Notebook LM 嘅 notebook 俾我啲同事，唔使問我啦，你自己直接問 Notebook LM 啊。好啦，咁點樣做咧？首先我哋要有 Notebook LM 都係啦，你首先要有來源資料噶嘛。咁我哋就去教育局嘅網頁啦，去翻採購程序呢個版面。咁教育局其實好好嘅，做每一樣嘢咧，佢一定有 circular 啦，佢一定有好多 seminar 啦，好多 workshop 啦。而嗰啲 seminar workshop 咧，都一定有一啲 PDF 喺度嘅，譬如佢啲簡介會啊，你 PDF 喺晒度嘅。咁我哋咧第一件事咧就 download 晒呢度啲文件啦。咁然後咧就喺 Notebook LM 嗰度咧開一個 notebook。我應該開咗嘅，等我揾翻先。呢個第二個好啦，跟住咧你就將頭先教育局嗰啲資料咧就放晒係新增來源啦，跟住就加晒落去啦。咁呢度咧應該就係教育局嗰啲資料啦。好啦，咁搞掂之後咧，其實咧就已經可以用噶。咁譬如你有唔清楚嘅地方啦，譬如呢度6000蚊，其實應該要做咩採購程序咧？咁你就可以喺下邊呢個 chatbot 度問啦。咁問咗之後咧，佢就會出咗答案。咁我就 save 低咗啲答案，因為我講過啦嚇，因為同事都會問我嘅。咁我有時就copy 翻呢啲答案俾佢。咁根據呢啲資料咧，6000蚊咧就係5000至5萬蚊之間啦。咁要2個口頭報價啦。咁佢會寫得好清楚嘅，要邊個簽名啦，先至可以進行訂購啦，即係要校長或者副校批准嘅。咁 Notebook LM 嘅好處咧，就係呢度每一個答案咧，你見到咧後邊咧都有個數字，而個數字咧就話翻俾你聽喺來源資料嘅邊一個部分，佢會得出呢個結論嘅。即係譬如啦，點解6000蚊係最少2個口頭報價啊？咁喺邊度揾翻嚟㗎？咁其實咧下邊咧就係會有呢啲長信息啦。譬如呢一個咧就係佢喺翻來源資料，即係頭先嗰堆 PDF 嗰度揾翻出嚟嘅。原來呢度有嘅。咁所以每一句説話咧，其實咧後邊咧我哋都可以驗證翻嘅，係用教育局嘅文件去驗證翻。咁所以咧件事咧就好安全啦。好啦，咁有幾個做法嘅。第一個做法就係我通常有時自己唔記得嘅都抌入嚟問啦。問完之後咧，譬如我問完啦，我假設我問完呢度咧，就儲存至記事，撳呢個掣，儲存至記事咧就會去咗呢邊嘅。咁你見到呢邊咧就係我好多次問過好多唔同嘅問題嘅答案。咁你就可以儲住，好似變咗個 FAQ 咁。咁有人問咧，咁其實就喺度 copy and paste 翻出去就得啦。
好啦，咁同一個道理啦，大家就可以用到喺好多唔同地方啦。咁我俾你睇一睇啦。咁因為我 IT panel 啦，咁所以好多 system 我都要負責嘅。咁譬如WebSams 啦，我又有個 WebSams 嘅 database 啦，咁就我唔識嘅嘢又去問啦。尤其是有時啲 SQL 咧，你背唔到出嚟噶嘛，咁所以咧就入去呢個 WebSams 嘅Notebook LM 嘅 notebook 裏邊問啦，咁就好快會有答案噶。eCast 啦，如果有學校有用 eCast 嘅，你入到 eCast 咧最右上角咧有個問號嘅，你撳落去個問號咧，佢有好多本。我撳落去俾你睇，係好多本手冊，你睇下呢度幾多？咁正常人咧係應該唔會睇嘅。咁但係咧有時咧，我有個同事唔識用喎，咁點算啊？咁我哋都要睇一次。咁依家就好好啦，擺晒入 Notebook LM 之後，就喺 Notebook LM 裏邊揾翻相關嘅資料出嚟就 OK 啦。仲有 Google 啦、M365啦，即係 Microsoft 啦、ESDA 啊、CLO 教育局嘅 CLO 啊，其實下邊應該仲有嘅，我都已經多到我都唔記得咗啦。有好多呢啲唔同嘅 database 喺度啦，咁你就可以每日你遇到相關問題嘅時候咧，就入翻個 database 度問。好啦，頭先我講過啦，其實不如 share 俾同事啦，佢唔使問我啦，佢每一次都即係我 set 好個 Notebook LM 之後咧，佢可以問嘅，佢自己可以問嘅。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呢樣嘢咧有個共用嘅掣嘅。咁你入咗共用之後咧，你就可以 set 啦。咁你見到啦，咁我 set 咗一啲人 share 咗俾一啲人嘅。咁就你呢度可以揀翻嗰個人咧，係睇到成本筆記啊，定係僅限對話？如果僅限對話咧，佢就睇唔到你啲來源嘅。咁同埋佢係咪一定要你學校嘅人先睇到啦？定係你 set 到知道連結嘅人都睇到嘅？咁即係好似你喺Google Education 裏邊、Google Drive 裏邊 share 資料咁樣，其實一模一樣嘅。咁你就複製連結啦，咁你就試下複製俾相關嘅同事。咁我呢個咧就係要 VPN 嘅，呢個係 Gmail account 嚟嘅，唔係學校 account 嚟嘅。咁我一陣咧，其實大家都成日有個問題啊，究竟我可以點 share 啊？究竟 share 唔 share 到啊？咁以我所知咧，我係可以 share 到出去嘅。其他人咧，如果都係用 Gmail 用 VPN 咧，其實或者唔係喺香港咧，其實都可以睇到我 share 出嚟個 notebook 嘅。但係唔用 VPN 咧，就應該睇唔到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可以試下嘅。咁一陣咧，我會 share 呢條 link 喺我 description 嗰度。咁你試下咧，如果你有 Gmail 嘅，即係唔係學校戶口嘅 Notebook LM，你試下開唔開到？開 VPN 試下開唔開到？唔開 VPN 試下開唔開到？咁我哋做個實驗啊。好啦，仲有咧，我再講下其他用途啦。呢個 database 嘅用途咧，就仲有好多嘅，譬如識我真人嘅朋友應該知道啦，我係演唱會攝影師嚟嘅，我做咗10幾年噶啦。咁咧，我就用 Nikon 嘅 Z9嘅。咁有時咧，影下相嘅時候，突然間咧要 disable 某個 function 啦，可能現場環境變咗啦。咁有時咧，我用呢啲專業嘅相機咧，後邊個 menu 咧有幾百項 setting 要 set 嘅。咁你有時真係唔知要撳邊個掣先入到去揾到個 setting。咁但係時間又好趕喎。咁呢個時候咧 Notebook LM 就好有用啦。咁我就將咧Nikon Z9嘅 menu 啦放晒落去啦。咁影緊相唔會有電腦啦，但係你會有電話噶嘛。Notebook LM 咧其實有 app 嘅。咁但係咧香港 App Store 應該 download 唔到嘅，大家應該去外國即係外地嘅 App Store 應該 download 到嘅。咁但係咧用 Notebook LM 嘅手機版或者 iPad 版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唔需要 VPN 嘅。呢個係好奇怪嘅。Google 唔知點解咁樣 set 嘅。咁我唔需要開 VPN，你見到我呢度冇開 VPN 嘅。其實咧，我 cap 圖嗰陣都冇開嘅。其實我係入到去嘅。咁我就可以將我所有嘅 Notebook LM 嘅 notebook 咧，就喺電話度可以問到嘢啦。咁呢個係第一頁啦。第二頁咧，佢都係啦，你會睇到啲來源啦。呢個係第二頁啦。第三頁咧都係啦，你可以做對話啦。第四頁咧
就係、Studio 嗰邊嘅 function，咁佢就淨係出到語音摘要、學習卡同測驗嘅，咁其他咧佢係出唔到嘅。咁但係咧已經好夠用啦，起碼咧我可以喺救命嘅時候咧，即刻攞個手機出嚟啦，撳翻去睇翻 set 9嘅 menu，咁我就知道啊，原來呢個 setting 要咁改，喺邊度改嘅。咁又係啦，大家可以諗下，我其實有另一個 notebook 咧，就將全屋企啲電器嘅 menu 抌晒落去啦。咁你有咩有邊個電器壞咗啊，或者唔着啊，或者唔知點用咧，就入翻去嗰個 notebook M 嘅 notebook 度咧，就可以好快咁揾到答案啦。咁啊，大家可以試下用多啲呢個 notebook M 做 database 嘅功能啦，你可以咁講。好啦，咁最後咧，我哋就你知我有3個 notebook LM 啊，其實我都想試下。我依家每個我頭先會 share 咗嗰個採購嗰個出嚟啦。咁另外咧，我自己個教育戶口呢個係我教育戶口啦，學校 account 嚟嘅 notebook LM 咧，我都會揀一個 notebook share 出嚟，咁啊擺喺 description 嗰度。咁你睇下咧，其實如果你有教育戶口嘅，你睇下你開唔開到啊？咁開仲有一個喺 Gemini Enterprise， 我另外仲有一個就係 Gemini Enterprise 啦嘅 notebook LM。咁我再喺呢度咧 share 第3個。咁大家咧就可以試下呢3條 link，你用你嘅 notebook LM 開唔開到啦？如果開到嘅，使唔使用 VPN 啦？究竟呢個 account 係咩 account 啦？咁你可以大家睇得呢條片都應該識得我噶啦，或者知道我 WhatsApp 噶啦。咁所以你可以 WhatsApp 話翻俾我聽，喂，其實睇到定睇唔到啦？或者你可以留言啦，當然。咁我哋試下一齊做呢個實驗。好，今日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先。咁我應該最後會拍咗10零條片講 notebook LM 嘅。大家如果想繼續留意咧，就試下訂閱個頻道啦。